分享俾你睇點樣可以整一個火山，類似好似火山爆發咁樣嘅嘢啦。你個材料首先咧，你個材料就係白醋啦、啲色素啦，同埋啲蘇打粉，仲有個樽啊！記住啊！做呢個實驗之前咧，可以嗰度戴個眼鏡、太陽眼鏡咁樣嘅嘢咧，保護住啦，咁就保護住眼睛啦。首先咧，你就要加咗個白醋先嘅，加大概1杯或者2杯咯。睇個樽幾大咯，越大就越多咯。然之後加完之後咧，你又加啲色素咯。嚟多少少。最後咧就要啲蘇打粉。哇！佢會爆炸嘅，哇！佢流晒出嚟嘅啦就會。拜拜，下次見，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啊！拜拜。